警察發現咗咧，問電信公司咧，發現咗短信發出嘅地方咧係有3笪地方嘅，一大埔，即係佢嘅地方啦；二觀塘，三油麻地。咁朱永強係做乜嘅咧？當時就係做客貨車運輸，佢經常出沒嘅地方偏偏就係觀塘同油麻地。如果我係差人咧，我都唔使問啦，即時拉人先啦。呢個就唔係，會覺得係咪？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各位嚟到危險人物2.0。咁啦，我身邊嘅就係楊文峰律師。咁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另外一宗嘅案件嘅。咁呢宗案件咧，其實都比較曲折嘅。咁我記得咧喺2005年嘅時候咧，咁我咧就睇到一單新聞。呢單新聞咧又係一啲令到我覺得好唔尋常嘅嘢嚟嘅，即係我會睇完呢單新聞之後咧，我好想知多啲究竟係乜嘢嚟嘅。咁係咩案件咧？就係2005年10月份嘅時候，咁喺香港灣仔嘅稅務大樓入邊咧，喺個冷氣槽嗰度咧就發現一具女屍。咁咧就係一個身光頸靚嘅女仔嚟嘅喎，一個女人啦，就喺個稅務大樓入邊咧就被揾到。咁而離奇嘅咧就係咧嗰個藏屍嘅冷氣機槽位咧，係淨係有鎖匙或者有密碼嘅人咧先至可以入到去嘅。咁而呢個案件咧一路咧都係冇任何進展嘅喎，淨係知道咧係一個泰國嘅遊客，一個咧嚟自一個好富裕家庭嘅珠寶商人。咁佢咧就喺稅務大樓嗰度咧，俾人殺咗之後就將佢收埋咗喺個冷氣槽嗰度。咁但係幾年咧都冇聽見有任何嘅進展或者破案嘅。咁但係當然咁啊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案件就唔單止破案啦，咁而且幾得人驚嘅喎。咁嗱，我哋不如講一講翻呢件案件係咩時候揭發㗎啦？好，咁啊揭發嘅日子咧，其實就係05年10月24日啦，中午12點半到嘅。咁咧就喺我哋都熟悉灣仔稅務大樓33樓，佢就即係叫風櫃房嘅，就叫做即係咧擺一啲愛嚟做空調嘅一個櫃嘅地方嘅，專門擺呢啲櫃嘅啫。咁咧就嗰個門口係上鎖嘅。咁咧裏邊咧係有2個風櫃嘅，其實咁啊個工人咧入咗去風櫃裏邊咧，當日咧就喺個機頂其中一個風櫃嗰個機頂度發現咗呢一個屍體。咁呢個都要講下喎。嗱，其實咧當時咧就有2個工人喺嗰度做嘢嘅喎。咁佢哋咧就諗住咧就攞個 break 咧，即係要休息啦。咁佢哋咧就話休息一下先，食啲嘢先。咁點樣去處理自己啲工具啦？因為佢哋啲工具都好值錢噶嘛。咁佢哋就揾到個地方安全嘅地方咧，就收埋佢哋嗰啲工具啦。咁於是咧就其中一個工人咧，咁佢就將佢自己啲工具咧就收咗喺呢個電機房嗰個風櫃房嗰個風櫃房裏邊嗰條罅嗰度啦嚇。咁但係當佢塞佢入去嘅時候咧，就發現有好多嘢即係頂住喎。咁啊跟住咧就拎開啲嘢睇入邊咧，有人咁整蠱嘅咧，整咗一隻嗰啲人形公仔喺入邊喎。即係整個即係佢哋見到以為係啲人偶啊，即係好似啲模特兒嗰啲人偶啊，嗰啲 Mary 咧。咁佢咧就跟住咧就話俾個即係個看更話俾佢個 partner 聽係嘛？咁就話喂有嚿咁嘅嘢塞咗喺度，咁仲有頭髮嘅喎。咁跟住咧佢哋又摸下啦，啲頭髮真頭髮嚟嘅喎，好真喎啲頭髮，佢哋覺得。咁跟住佢話唔係咧，而家啲公仔做得好靚啊，真頭髮都有㗎，不過貴啲啊咁樣。咁佢哋就一路都係以為係假嘅，即係假人。又揾把遮即係篤嗰個公仔咯，佢哋以為係。係篤咗之後就知道唔係講笑啦嘛，係嘛？係啊，篤咗慢慢發現好似唔似公仔咯。咁就知係人啦。咁但係佢哋當時嘅反應咧，因為個屍體當時已經發脹到好大啦，因為已經其實過咗好多日嘅。咁嗰個屍體發脹咗之後咧，其中一個工人咧就以為，哎呀弊啦，有個肥佬咧，梗係整嘢嗰陣時觸電啊，電死咗喺入邊啊。先頭嘅就係咁樣諗嘅。咁但係咧就要講翻轉頭啦。咁其實咧當然警察就嚟咗啦，咁亦都驗屍啦，就發現呢一個咧係一個大概40歲到嘅女仔嚟嘅，一個女人嚟嘅。咁咧佢亦都即係知道咗咧，因為有人報咗警啦嘛，係有人就已經報失咗啦，有一個泰國嚟嘅女仔係嚟呢度旅行嘅，佢就俾佢嘅男朋友報失咗。咁報出咗之後咧，呢件事一上到去灣仔警署嘅時候咧，佢哋睇翻啲資料，因為佢個男朋友報咧都係講佢最後係去呢個灣仔稅務大樓嘅。咁所以其實好快咧就已經知道咧呢個咧就係嗰個泰國嘅女遊客嚟嘅。咁佢幾時嚟香港啊？佢其實10月10號嚟香港嘅。咁咧10月11號咧，咁就佢男朋友叫佢去稅務大樓嘅40樓咧，嗰個係一個電影服務統籌科嘅地方啊。
去攞一啲資料，因為佢男朋友其實係一個攝影師，正喺香港就拍緊一套電影嘅喎。哦，係啊，好似叫 Muller 啊嘛，都有名嘅。奇怪嘅係乜嘢咧？佢嗰套電影咧就叫做 Count to Ten， 數到10，係一部驚慄電影嚟嘅，即係啲恐怖片嚟嘅。而嗰個恐怖片嘅內容咧，就係同佢而家呢一個案件咧係好相似嘅。入邊就係講個受害人咧，去到一個政府大樓入邊，俾人哋謀殺咗藏屍嘅呢一個嘅影片嚟嘅。咁到呢件事出咗嚟之後啦，咁成隊 crew 咧都驚到唔敢再繼續拍呢套戲。最後真係終止咗拍攝嘅。係啊，即係會咁巧合呢一種咁得人驚嘅巧合發生得到嘅，居然。咁就係 Muller 咧就叫佢女朋友，因為佢哋兩個係嚟香港玩嘅。咁因為呢個女死者咧，佢叫做謝麗萍。咁咧佢係一個泰國華僑嚟嘅，咁佢嚟香港咧係想去迪士尼樂園嘅，因為佢好中意迪士尼樂園嘅。因為啱嗰時新開張嘅咋，係嘛？05年好似5月到啦。哦，咁佢哋又嚟啦。咁嗰陣時佢就同埋佢個男朋友一齊。咁佢呢個男朋友係個藝術家咧，就28歲，咁就細過咧阿謝麗萍一啲嘅。咁佢哋兩個就結伴嚟香港嗰時，仲住喺京華酒店嘅。即係依家叫九龍維景酒店。嗱，呢個酒店都好出名㗎啦，嗰陣時係咪沙士嗰間啊？係嘛？就係嗰間酒店都好出名下㗎啦。咁而家我哋啲老人先記得㗎啦，都係。咁好啦，咁佢哋咧就住喺酒店度。咁男朋友咧就一心就想喺香港咧就拍多啲影片啦，拍電影啦。咁而咧阿謝麗萍咧，佢做珠寶㗎嘛，佢喺馬達加斯加嗰度咧專門咧就係做寶石嘅。咁所以佢喺香港咧就想開個店嘅。咁所以橫掂咧都係去呢個稅務嗰度問下香港開鋪頭啊，有啲乜嘢手續。咁所以咧男朋友就叫佢不如去嗰個電影事務處度就攞一本嗰啲小冊子咁樣，咁佢係11號就已經去過咯喎。係啊，11號佢啱啱撞正香港嘅公眾假期嚟嘅，咁所以佢就翻去，咁啊12號再去啦。咁自此咧，男朋友同佢就失去聯絡啦。係啦，佢個電話咧，自此去完咗稅務大樓之後咧，就唔見咗啦。咁咧，而個電話係長期熄機嘅，男朋友揾唔到佢啦。咁除此之外咧，佢仲有一個妹嘅喎。係應該係謝麗代嘅佢妹。咁佢阿妹同嗰個家姐咧，即係呢個死者咧，關係好好㗎。佢哋每日都會傾電話嘅。咁所以咧，突然間失咗蹤咧，佢個細妹當然都好緊張啦，亦都即刻嚟咗香港添。咁佢哋其實咧就喺第二日咧，即係13號嘅時候咧，即係佢失蹤嘅第二日咧，就已經咧男朋友啊同埋啲家人咧就已經去嗰個稅務大樓嗰度周圍揾㗎啦，即係最後出現嘅地方啊嘛。咁但係都係揾唔到嘅。咁就後來咧就都冇辦法啦。咁仲有咧，其實佢屋企人真係好團結，好錫佢嘅。因為其實咧，你睇翻阿謝麗萍咧，佢咧就以前就結過婚嘅，咁佢有一段15年嘅婚姻嘅，咁就係同一個泰國華僑叫阿叻嘅結婚嘅。咁兩個人感情好好，咁但係好不幸啦，咁就係阿謝麗萍就冇辦法懷孕。咁於是就當然係一種種傳統嘅家族原因啦。咁佢哋都係一啲大家族，咁所以就無奈地咧就分咗手嘅。咁到謝麗萍失蹤嘅時候咧，其實咧阿叻咧都喺泰國嗰度咧就翻嚟香港咧，就嚟到香港揾佢個前妻嘅。咁亦都係咁樣第一次咧同嗰個攝影師男朋友見面嘅。咁但係無論係點樣咧，佢哋都係聯手咁去揾嘅。咁揾咗好多日嘅，揾到差唔多係嗱，佢係12號失蹤嘅，揾到18號，咁冇辦法揾到啦。咁嗰個前夫阿叻咧先至離開香港翻去泰國嘅。咁所以佢屋企人其實即係佢個人係點樣啊？你睇得到咯，即係一個比較好嘅人嚟嘅咯。即係好多人關心佢咯，所以係啦，即係佢同佢前夫關係仲保持到咁樣嘅，即係咁樣嘅份上，咁就係你睇到好人嚟嘅。咁好啦，咁就到18號咧，咁就佢哋家人咧都冇咩其他方法啦，就唯有就係喺度等消息啦。咁當然佢哋就報咗警啦。佢喺13號嘅時候咧，就佢男朋友咧就已經係報咗警㗎啦。咁當時警方已經掌握咧有一個遊客嚟咗香港係失咗蹤嘅。咁去到24號嘅時候，就頭先講到咧，就有一啲喺嗰度做維修嘅工人，就喺個叫做咩槽啊？風櫃房。風櫃房嘅嗰個槽入邊啦，咁就揾到呢一個謝麗萍嘅屍體。咁法醫嚟到之後咧，咁係點樣講咧？嗰個屍體嘅狀況啦，咁啊當時係屍長啊，屍體嘅長度係155 cm，咁體重大概97磅啦，咁啊年齡頭先講咗40歲到啦。咁啊，當時嘅狀況咧就係黑色嘅長頭髮嘅，但係咧額頭部分係染咗少少紅色，即係唔係淨係黑色。咁啊，着嘅衫咧就係着咗件白色圓領嘅一件 T 恤，下邊着嘅褲咧一個深色嘅長褲。咁啊，兩隻耳咧都戴咗一隻珍珠耳環嘅喎。咁咧左耳咧仲有一隻金耳環添啊。咁佢係做珠寶嘅嚇。
咁咧左手咧戴咗一隻勞力士錶，咁咧同埋一條 Tiffany 嘅手鏈啊，咁啊瞓咗喺嗰個風櫃頂嗰度啊，咁啊雙手俾黑色嘅索帶咧反轉咁樣扣住咗，咁咧耳邊咧就擺咗對 Chanel 嘅黑色高踭涼鞋添嘅，咁可以睇得出佢嘅衣着啊，嗰啲首飾啊、珠寶啊，都顯示到佢係即係可能係算係上係富有嘅人啦嚇。咁咧就身體當然發脹發黑啦，因為佢死好耐啦。但係仲有一樣好重要嘅，佢嘅身體咧包括下體啊，係俾一啲清潔劑咧全身抹過晒嘅。呢個當時咧法醫亦都係證實咗呢樣嘢嚇。咁同埋咧，因為咧即係稅務大樓嗰度長期開冷氣噶嘛，當然佢有生冷氣嘅時候，咁所以嗰個屍體咧係呈現出非常之乾燥嘅現象嘅。咁就亦都咧個法醫話有啲困難去肯定佢幾時死嘅，因為咧就係嗰個冷氣當然係長期開啦，但係有閂嘅時候啦，溫差好大嘅，咁所以因為個溫差咧，嗰個屍體嘅變化咧就冇辦法用一個正常嘅平衡評估啦。咁其實呢一度就法醫就覺得有啲困難啦。咁就另外咧就加上咧，其實佢有刀傷嘅。咁咧就有一個刀咧，就係咧喺佢個胸口嗰度插咗入去嘅。咁亦都有好多嘅喺個架旯底下邊啊、腰啊嗰啲都仲有好多其他刀傷。咁但係法醫就話咧，嗰啲刀傷咧係唔至於殺死佢嘅，甚至乎個胸口嗰個刀傷咧都殺唔到佢嘅，即係唔係話一下就可以致死嘅。咁但係佢個頭咧就包咗一個紅色嘅膠袋嘅。咁而呢個膠袋嚟都索住咗嘅，咁佢咧就被發現嘅時候咧，其實佢個口入邊啊好多嗰啲液體啊，佢亦都係因為個屍體係昂住喺度嘅，即係瞓面向天嘅，咁所以咧佢自己嗰啲叫分泌物啦，係會將佢已經係足以咧就焗死啦，咁就作莫講就係佢係已經係個兇手咧，係將個膠袋啊。係套住佢個頭嘅，咁所以咧佢一定係會死於窒息嘅。咁所以到最撈尾咧，法醫都係裁定咧就謝麗萍咧係死於窒息嘅。咁當時咧，咁因為呢個稅務大樓嗰個位置咧係一定係要有鎖匙先入得噶嘛，係鎖住噶嘛。咁所以咧，警方最集中嘅咧，亦都其實警方肯定咧，一定係入邊做嘢嘅人做噶啦。咁嗰陣時就鎖定咗係會唔會係啲職員做嘅咁。咁而咧，警方都留意到，喂，佢勞力士錶戴住咧。冇俾人除到喎，係嘛？佢個耳環又冇俾人除到喎。咁但係唔見咗係乜嘢咧？嗱，呢個咧你哋要留意呢點啦。佢個名貴手袋係唔見咗噶啦，記住名貴手袋 ，OK？咁好啦，手袋唔見咗咧，手袋入邊咧有一個鑽石戒指嘅，有個銀行卡啊，有少少錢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警方就話啦，一定咧係特登造成呢個假象啦，留低啲勞力士錶啊，嗰啲首飾啊就唔攞啦。咁咧就想轉移視線嘅。咁嗱，我破案之後咧，點解會唔攞隻錶？點解會唔攞隻耳環？仲有 Tiffany 手鏈。點解唔攞 Tiffany 手鏈？呢啲咧一陣間就會講俾你聽點解嘅，即係其實都嗰個原因都幾令人詫異嘅咁。咁好啦，咁警方就去查咯喎，究竟係即係邊個做啦？咁當然好多員工啊接觸嗰個範圍嘅咧，都會被問話啦。咁其中咧就揾到一個咧喺嗰度整冷氣嘅人。咁你又講下啦。其實當時警方係知道咧嗰個稅務大樓10月中開始，10月頭啊開始到咧，已經因為嗰個冷氣維修工程咧係俾咗好多外判嘅工人入咗去工作嘅。咁咧亦都咧係嗰啲外判工人就會入到去嗰個風櫃房，亦都風櫃房開始就會多人出入啊。咁咧佢就揾晒30幾個外判嘅工人去問，逐個問嘅，甚至乎咧有一個咧就可以賣下關子先，就係問咗一個人嘅。嗱，點解咁呢個人點解會咁賣關子咧？因為頭先咪話唔見咗張銀行卡噶嘛，咁呢個死者張銀行卡咧係試過俾人去提款嘅喎。咁佢咧邊度提咧？佢就喺大埔嘅太和村嘅嗰個機器嗰度咧，個提款機嗰度咧就係攞錢嘅。咁嗱，又要記住大埔太和村嘅提款機啊，又係關鍵嘅。咁好啦，咁頭先阿楊律師就話啦，問咗成30幾個人，咁其中有一個咧點解咁受關注咧？就因為佢就係住喺大埔太和村嘅。咁呢個咧就當然咁啊，你話有個咁嘅案件發生，又咁啱有個人住喺嗰度嘅，咁警方喺當時咧並冇話非常之去針對呢一個住喺太和村嘅工人嘅。咁但係即係結果佢哋認為全部人都冇可疑嘅地方，警方當時係啦，咁嗱，其實呢個點咧，亦都係令到咧就後邊又再出現受害人家屬咧就比較詬病嘅。咁原因就係如果警方早啲就已經鎖定太和村
居住嘅嗰個人係有嫌疑咧，後邊即係3年之後再發生嘅慘案咧就可以避免嘅。咁但係呢一個就當然馬後炮就係最容易講嘅，咁啊都要睇翻當時嘅情況，因為可能性係好多係嘛，咁始終有啲嘢睇漏咗，咁都冇辦法啦。咁而家即係其實係好不幸啦，呢個就係。咁好啦，咁頭先就講到啦，30幾個人入邊咧，就其中有一個就住喺大埔太和村嘅。咁好啦，我哋又可以講一講咧，謝麗萍佢嘅家庭背景啦。謝麗萍好，佢就係40歲啦。咁啊，佢祖籍係潮州嘅，咁啊出生嘅地方係泰國喎。咁佢家中長，你頭先講咗佢有個妹啦。咁佢阿爸咧就係一個富商嚟嘅，其實。咁啊喺泰國啊、緬甸啊開採寶石嘅。最後咧去到馬達加斯加經營一個大型嘅鑽石礦咁即係，都唔錯㗎，至少實係衣食無憂嘅佢嚇。咁佢美國讀書嘅，咁佢嗰個語言能力又好高喎，佢精通英文、泰文、國語、粵語都唔錯，即係廣東話都唔錯嘅。咁啊不過咧喺呢件事咧之前2年咧，佢爸爸咧就喺馬達加斯加咧車禍咧就喪生嘅，咁咧就阿妹咧嫁咗去美國㗎啦，得返佢，咁佢就孭起晒成頭家族生意啦，就係接掌咗家族生意。咁今次嚟，其實你見到佢都仲有啲童心啦，因為佢見到迪士尼開張，就攞埋男朋友一齊嚟，同埋順便其實係想去香港開公司，喺香港開設生意嘅，其實係。其實嗰陣時咧，佢即係佢頭先講到佢爸爸2003年啦，咁個珠寶大王啦，泰國珠寶大王就喺馬達加斯加就車禍過身啦。咁同一年咧，其實謝麗萍都同佢結婚咗15年嘅丈夫離婚嘅，咁其實就心情都其實低落嘅。咁後來就識咗阿穆勒啦，即係 Muller 嗰個藝術家啦，20幾歲、28歲嗰個藝術家，咁就重新咧就開心咁生活。咁嚟到香港本來係開開心心嘅，咁就遇上咗呢件事啦。咁喺呢一個慘案發生之後咧，咁佢哋個珠寶生意咧都冇辦法做落去啦。咁佢哋呢個珠寶業咧，咁喺泰國咧亦都冇辦法啦，就個生意就冇人打理啦，因為因為阿謝麗萍本來就係一個長袖善舞、好識得營商嘅人，係諗住將佢爸爸嘅事業咧係可以發展得好大嘅。咁遇到呢件事之後，就當然係乜嘢都冇晒啦咁樣。我哋再講下一個案件之前咧，我哋不如重溫3個重點啊，等大家唔好唔記得啊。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死者嘅名貴手袋先啦。第二咧就係佢屍體咧係有呢個強烈嘅清潔劑咧係抹過全身嘅。第三咧亦都咧係好重要嘅太和村嘅 ATM 嗰度咧係撳過錢嘅。呢3個係之後同於呢間另一單案咧係好有重要嘅關聯性嘅。係啦，咁好啦，咁又點樣會破案嘅咧？破案咧就係因為咧呢一個壞人啦、殺人犯啦，佢就重蹈覆轍啦。佢其實咧講真喺2005年到2008年中間仲有冇殺咗幾多人咧？冇人知嘅。或者喺2005年之前，佢究竟已經殺咗幾多人咧？就冇人知嘅。但係揾到嘅就係而家呢2單。但係佢個手法之純熟，其實你信唔信佢只係2單？咁呢個真係就大家要思考啦。因為好多時候揾到呢啲連環殺手咧。你捉咗佢幾多，佢認幾多，佢唔會講多俾你聽嘅。咁但係究竟有幾多失蹤嘅人同佢有關咧？咁呢個咧真係又係要思考啦。咁呢個另外一個受害人咧，佢係出現嘅時間咧就係2008年嘅5月15號嘅。咁呢一個女仔咧就叫做邱曉妍嘅，英文名叫阿 Yan， 咁我哋叫阿 Yan 啦。咁阿 Yan 咧就喺地勤嗰度，即係香港機場嘅地勤咧，有間嘅航空公司嗰度咧就工作嘅。咁佢喺5月15號2008年咧，佢夜晚就成12點幾鐘先收工，因為係輪班嘅。收咗工之後咧，佢搭車咧就去到呢個大埔嘅太和。咁佢仲要咧自己行一段路咧，先可以去佢嘅居所嗰度嘅，即係要行一段黑夜嘅路嘅咁樣。佢最後做咗乜嘢咧？佢最後咧就係喺太和嘅嗰個提款機嗰度咧，用佢嗰張提款卡咧係提咗400蚊嘅。咁呢個400蚊係佢提款嘅。咁而當時咧，呢一個Yan 啦，呢個死者咧，手上面揸住一隻名貴嘅 LV 手袋嘅。咁咧呢隻 LV 手袋咧，就同之前嗰單案一樣咧，揾到屍體嘅時候係揾唔到個手袋嘅。咁即係其實呢個兇手咧係會俾一啲名牌手袋咧係吸引嘅，你會睇到有呢個共通點嘅。咁好啦，咁我哋不如講一講啦，呢一個死者嘅背景。死者佢21歲，咁佢就係頭先講咗機場做地勤啦。有一間叫怡中航空嘅，佢做客戶服務嘅。咁其實佢住咧就住都幾偏僻，喺大埔叫錦山村啊。咁即係喺太和仲要行一段好偏僻嘅、好靜嘅路先去到嘅。
咁啊，佢屋企當然係有父母啦，後尾父母因為都會用咗好多力氣咧去一齊揾佢嘅。咁亦都有個男朋友啦，咁佢男朋友叫做許震嘅。咁咧咁啱咧，亦都喺怡中航空嗰度一齊工作嘅。嗱，呢個許震好緊要啊，佢個男朋友好緊要啊。嗱，呢個係佢兩個男朋友嘅其中一個，呢個係佢當時嘅男朋友。咁好啦，咁呢一個死者啦，阿 Yan 咧，咁佢夜晚咧大概喺1點鐘之前咧，已經喺太和嗰個提款機度提咗400蚊使㗎啦。攞咗啲錢之後咧，佢就行啦。咁啊，到佢行到一半嘅時候咧，佢就俾呢一個兇手盯上咗啦。咁盯上咗之後咧，其實就已經係殺咗㗎啦。即刻就好快就已經殺咗佢啦。咁我哋一陣會將佢點解會殺佢嗰個詳情咧，會講一講。咁但係去到1點50分，即係呢個Yan 已經死咗之後咧，同樣咧喺太和嘅提款機度咧就俾人哋提咗19,600蚊，因為佢每一日只可以提2萬蚊啊嘛。咁所以阿 Yan 攞咗400蚊啦，佢剩翻嘅餘額就係19,600。咁就已經係俾人提咗19,600蚊啦。咁而阿 Yan 嗰個手提電話咧係俾人哋用咗佢張 SIM 卡咧，係用嚟 send 咗信息俾許震嘅喎。咁嗰陣時係凌晨5點幾啦。咁睇嚟咧呢一個兇手咧已經睇晒佢手機入邊啲短信啦。佢知道呢個許震係同佢咧最密切嘅。咁佢同許震講咩咧？佢就留咗一個短信，就俾許震嘅，就話朋友出咗事，要離開幾日，唔該代我請假咁樣。咁嗱呢個奇怪啦，因為咧可能個兇手就唔知道咧，其實呢個許震咧唔單止係死者嘅親密嘅男朋友，甚至咧係佢同埋間公司佢一齊做嘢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就唔合理啦。咁因為同埋一間公司做嘢噶嘛，佢知道晒佢啲更期噶嘛，點會講呢啲嘢咧？同埋如果你真係有事嘅話，點解你唔打一個電話嚟，要咁樣俾一個短信咧？咁其實許震嗰陣時已經係不斷咁打電話咧，就問佢究竟發生咗咩事。咁但係個電話就係關機嘅。咁跟住落嚟咧，又有人去提款咯喎。跟住咧就係嗱，其實佢提咗第一次400蚊，佢自己提啦。後尾咧就發現晒啲記錄出嚟㗎啦。然之後過完第一次400蚊之後，半個鐘度啦。佢就有人就提咗19,600蚊。然之後再到第2日啦，即係16號咯，又喺太和村另一個嗰啲叫做提款機度咧，一次就提咗2萬蚊。然之後又再過多一日17號咧，又有人再提埋個戶口裏邊最後嗰2萬蚊。係啦，咁個錢咧就大概我諗係6萬蚊咁上下啦。咁呢個兇手咧就點樣咧？佢咧就提完咗第一次錢之後，寄完短信俾阿許震之後咧，佢就揾死者個爸爸啦。佢就話俾死者個爸爸聽：我急需要一筆錢，唔該你咧就快啲咧將呢筆錢咧入落我戶口度，就問個爸爸攞錢。咁啊爸爸已經覺得非常之唔對路，打電話又唔聽嘅。佢爸爸嗰陣時已經去咗報警㗎啦，就已經話個女唔知去咗邊度。係第一次報警啦，佢哋係第一次報警嘅。咁但係報警咧就唔受理，個原因係乜嘢咧？因為係個失蹤嘅人口嘅情況未夠24小時啊，咁所以咧只係備案處理啫，警方當時啊。係啦，咁而且咧咁好多嘅即係嗰陣時，因為警方都會問一啲問題啦，咁就話咧原來呢一個死者咧，佢曾經有一個由細嘅青梅竹馬嘅初戀男友咧，就叫做朱永強嘅。咁呢個朱永強咧就同呢個死者咧就因為意見不合啊，各樣嘅原因啦，咁就雖然大家都係好相愛嘅，咁但係無奈都係分咗手。咁而阿朱永強咧一路都係有啲即係因為咁樣好抑鬱啦，因為佢好愛佢啦。佢真係患咗抑鬱症添啊！係佢後來就好大件事啦，呢個就陰公啦呢個。咁但係咧佢個家人咧其實就唔係好贊成咧，佢再同呢個朱永強咧太多嘅藕斷絲連，因為咁樣你分咗手就再去揾佢就唔好嘅。咁但係知道咧，其實咧死者係有喺呢一段15號之前呢段時間咧係有見過朱永強嘅。咁所以亦都有一個可能性咧，就會唔會佢係因為同佢個新男朋友因為朱永強嘅事嗌咗交，咁所以就即係發脾氣匿埋下咧，咁所以當時去報警嘅時候咧，咁都係有少少會唔會係男女朋友嗌交，咁所以就唔見咗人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到咧16號嘅時候啦，咁啊跟住又有人咧就再去個提款機度攞錢啦，咁嗰陣時咧就已經開始覺得唔對路啦，人又唔見咗，錢就係咁提啦。咁其實佢個死者嘅媽媽咧，都已經去銀行嗰度 check 㗎啦。咁點知道到佢 check 嘅時候咧，即係去到17號咧，最後嗰2萬蚊都提埋啦。咁好啦，咁整件案嘅破案咧，就係來自於咧呢個兇手嘅貪心。如果佢冇做以下嘅呢件事咧，根本上咧又會好似稅務大樓咁樣咧，你永遠都揾唔到佢嘅。咁佢做咗咩咧？佢再發短信喎，其實係喺19號晚啊，發短信俾男友許震啊，就開始講贖金啦，竟然。贖金佢好得意，佢講話贖金由1蚊至50萬任你揀喎，
咁咧當然一睇見呢個短信咧，全世界都震驚啦，屋企人就一齊再去報警，第3次報警啦呢次。其實個第2次報警係咪佢媽媽因為嗰啲錢唔見咗嘛？佢媽媽去銀行度 check， 17號最後 check 到就2萬蚊都提咗啦。咁所以嗰陣時已經係第2次報警㗎啦。嗰陣時警方都已經覺得係有啲問題嘅，咁但係都唔係話好着緊啊，即係都係諗住會唔會係男女朋友嗌交。咁呢次第3次咧，警方一見到贖金咧，呢次就好緊張啦。咁個贖金咧又係好離奇嘅喎。咁咧就係咧最後佢哋係講10萬蚊係嘛？係，最後講數講到10萬蚊。講到10萬蚊，咁其實嗰陣時警方已經介入㗎啦。咁香港警察咧做呢個破呢種嘅綁架同埋勒索案咧係好叻嘅。基本上香港係未試過有一單綁架案啦嚇。我以我記憶所及咧係破唔到案嘅。其實係啊，不過咧警方當然呢啲冇話破唔到啦，好快添，佢即刻就懷疑咧佢嘅初戀男朋友朱永強啦。佢媽咪咧咪去查過銀行嘅，知道提款嘅櫃員機嘅地方咧就喺太和村嘅，即喺朱永強嘅住所附近啦。其實係呢個第一個懷疑點啦。第二，警察發現咗咧，問電信公司咧，發現咗短信發出嘅地方咧係有3笪地方嘅：一大埔，即係佢嘅地方啦；二觀塘；三油麻地。咁朱永強係做乜嘅咧？當時就係做客貨車運輸，佢經常出沒嘅地方偏偏就係觀塘同油麻地。如果我係差人咧，我都唔使問啦，即時拉人先啦。呢個就唔係，會覺得係咪？咁警方鎖定咗係朱永強之後咧，咁就去拉佢啦。咁嗰日咧其實係朝頭早9點鐘到嘅，咁咧就大批警察咧就去朱永強一揸架貨車出嚟，就10幾廿人就撲上去啦。撲上去之後咧，即係根據朱永強講咧，就打到佢咧就咩咁樣，就要佢快啲講翻出嚟，你究竟收埋咗個肉心喺邊度？到底收埋 yen 喺邊啊？問佢。係啦，你收埋咗喺邊？咁咧就跟住就滴咗佢翻去個警署嗰度咧，就去審訊啦咁樣。咁當然都因為呢個都即係好多人都成日講，唉點解會成日都暴力對待啲捉咗嘅人啊咁樣。咁呢啲其實咧就要講呢種嘅嘢咧，就即係講3個鐘頭都講唔完㗎啦。咁當然講人權嘅人就會覺得你咁樣係唔應該㗎，你要唔可以打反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情況危急，人哋命懸一線，咁只係得佢呢個綁匪知道個肉心喺邊度，咁用一啲極端嘅方法去救人，咁呢個亦都有另外一種嘅學説，咁呢啲真係有排拗嘅。咁所以咧就根據朱永強講咧，就佢喺個審訊室度咧就即係俾人打到咧就咩咁樣啦。咁佢都唔認嘅，佢話佢根本係唔知道呢一個 yen 咧係失咗蹤嘅，因為冇人同佢講過，佢唔知嘅。嗱，阿朱永強咧，佢就俾警方拘捕咗21號晚嘅，咁到22號嘅中午到啦。死者嘅男朋友許振又收到個短信咧，就係關於贖金嘅事咯。咁咧記得之前咧已經收咗個短信話1蚊到50萬任你揀啊嘛。今次咧又係講贖金嘅一個短信。咁咧警方咧當然啦就大為緊張啦，就發現可能唔係朱永強啦。咁於是乎咧就安排呢一個贖金嘅交收程序及拘捕行動啦。呢個警方係最專業噶啦。有個狗仔隊噶嘛，咁佢哋會裝扮成各路不同嘅人物啦，咁就喺四周圍咧就潛伏嘅。咁講明咗咧就係話咧嗰個綁匪啦，即係話而家兇手啦，咁佢就指定咗係用72號 X 大埔一架巴士，咁亦都指定咗一個座位，咁就叫邱振咧就將10萬蚊嘅贖金就擺喺嗰個確定嘅位置上邊嘅。咁既然嗰個巴士嘅時間啊、路線啊都已經確定到啦，咁其實就幫咗警方好多忙嘅。咁佢就只係需要咧就派人咧就喺個巴士上邊啦。咁相信當時嘅巴士咧都已經好多警員㗎啦。咁喺個巴士上邊咧俗稱為狗仔隊嘅警方部門啦，咁佢哋咧就見到喺個巴士上面不停喺度用短信嘅。咁有個人不停用短信。係啦，咁已經係估到係嗰個人㗎啦。咁一路就跟住佢，咁到邱振擺低咗嗰個錢之後咧，佢哋約定喺邊個站嘅咧，咁就叫擺低。咁擺低咗之後攞車咧，咁個兇手咧就已經係攞咗個10萬蚊啦。咁喺嗰陣時咧，其實警方已經知道係呢個人嚟㗎啦。咁但係咧，佢哋就仲係希望咧個死者阿 Yan 咧仲係未死嘅，即係冇俾人撕票嘅。咁所以佢哋唔想去打草驚蛇。萬一呢個兇手有同黨，佢就即刻通知撕票咧，咁就會害咗個受害人嘅。咁所以警方係冇即時拘捕佢嘅，就跟住佢。咁佢點走㗎？咁咧佢都幾蠱惑喎，呢個兇手啊！佢係攞完贖金咧，佢唔係搭到尾，其實架車咧係可以搭到翻去屋企嘅。但係咧佢就中間就落咗車搭的士。不過咧你搭乜都冇用㗎啦，已經，因為每一個巴士站都有警員嘅，架巴士上邊就充滿晒啲便衣嘅警員有。咁一路跟到，當然跟到佢屋企啦。咁跟蹤到佢去邊度咧？佢嘅寓所就係太和村啦。
就跟咗去嗰度啦。咁跟住警方當然係入屋啦，即係然後就跟住見到屋入邊都好多人嘅喎，有成4-5個人嘅，咁啊全部拉晒啦。咁啊跟住亦都喺個屋入邊咧就揾到一啲屬於死者嘅物件啦。咁仲揾到錢，咁啊包括咧就係嗰10萬蚊嘅贖金啦，仲有佢之前提款個2萬蚊啦，仲有好多嘅台幣啦。咁就跟住咧有死者嘅係咪電話係有咩揾到啊？SIM 卡啊？SIM 卡嗰個有張 SIM 卡就揾到啦。咁但係好奇怪咧，死者個手袋咧，個名貴手袋咧就唔喺嗰度嘅喎。咁好啦，咁啊跟住就一干人等就帶翻警察局啦，就拉晒啦。咁就後來就發現咗咧，其實其餘嗰啲人咧就係呢一個兇手嘅家人嚟嘅啫，就唔知情嘅，咁就放咗佢哋走。咁呢個兇手咧呢個時候咧就開始知道啦。咁佢咧就係姓蘇嘅。佢咧就25歲，佢個真名咧可以講啦嚇。依家就真係知道呢個兇手個名就叫蘇錦棠嘅。嗱喺呢一度咧，我停一停啦。咁我哋留翻下一次咧，咁先將個故事嘅下一步咧就同大家分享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節目嘅咧，最緊要 comment、like and share。